哇，幾鬼靜啊！啲水跑好驚咁樣。出咗先知，不過應該都唔係太大龍，真係冇龍喎，睇龍啫。我有你龍，你話唔使嘅，可能係疏羅真係。梳羅雞啊，梳羅雞。肯定係石狗，一落即係接。我覺得呢啲 size 真係好好喎，算大條咧，石狗公。就係咁咯，你咪話鳩佢咯。啲養魚嗰啲朋友講，大過嘉頓嗰邊啦。石狗都好大條喎，我覺得好大條咯，石狗我覺得。個仔為港票，嗰條咯，即係我都係包攬嘅條，包攬都係1-2蚊。哇，喂，哇，好彈喎，可能鴨仔我估，鴨仔，可能鴨嚟嘅，係啊，鴨嚟嘅應該。喂，彈緊，係啊，有掙扎，咦，係鴨啊，一彈就知係鴨啦。喂，唔好喐啊，老細。嘿，我揦都未試過。都話佢已經我咪同佢解釋咗咯，出邊入邊冇啊嘛，因為我喺陸上。大釘嚇，釘公嚟㗎，頂佢個肺啊！啊雞蛋啊！雞蛋嚟㗎，雞蛋啊！喂喂喂，呢條有啲重量，呢條有啦！有啦！好簡單啊！係咯，好啊，只要升得高就得㗎。喂，sorry，喂，食底喎，水族啊，啲黃好黃啊，個底好黃。個底啲水族啊。得。喂，哇有啊！哇梳羅嚟嘅，石狗嚟，哇呢條好大條，咦？哇兩隻勾一齊。打緊我喎！唔好咁醉啊！咦，我真係話啦，影緊啦已經。
喂！拉重，又有啦，你睇下哥哥。一落即接啊！喂！呢條良型啊！話入埋扣添啊，大佬唔玩啦！哦，你係嘅。我又死實實。光啊！係咪八爪魚絕住咗佢啊？好勁喎！呢鬼嘢石狗。你都哇喂！呢條好重，呢條好重，呢條好重。係啊，呢條大。大話？呢條大。誒冇，又冇乜力啊，但係大條嘅。呢條有啲重量啊！喂！哇！100蚊。係。耶！好靚100蚊啊！好開心啊！喂！哇！我第一次釣咁大條，100蚊。哇！好大條啊！嗱，你個升落去後面先啦。得，我清條位先。得啦，升到落翻。我清佢過去。哇！咁撚重咩？哇！每人1箱。應該可以，應該真係每人1箱嚟講今日。真係你啊！係咁叫。不斷不斷嘅。係啊，包埋好。哦，第4條啦。好啦，粗喎呢個沙鑽都。4條啦，唔該得啦。沙鑽養唔到，抌落去。沙鑽唔養到，一上就水死。冇啦，搞掂。